老家嘅堂屋牆上掛住我阿爺嘅遺照，黑白嘅木頭框，掛咗20年。我阿媽話嗰張相唔可以及住睇，睇耐咗相入邊嗰個人識喐嘅。我唔信，嗰日我及住睇咗5分鐘，阿爺嘅眼珠向我呢邊轉咗一下。嗰年我17歲，暑假返老家，堂屋仲係嗰個堂屋，牆上仲係嗰張照片。阿爺走嘅時候，我仲未出生。照片裏邊嘅人對我嚟講就係個陌生人。晚上冇事做，我就瞓喺竹椅上及住嗰張相睇，黑白相。阿爺着住中山裝，板住塊面，對眼直直咁向前望嘅。我望住佢對眼，望住呢，眼花咗，捽咗眼再睇，佢嘅眼珠向右轉咗一下，我以為我睇錯咗，繼續及住，又轉咗，呢魂係向左，向住我嘅方向。我坐咗起身，走到張相面前，湊埋睇，相裏邊嘅人眼係直嘅，正常嘅。我退咗翻去，瞓低再睇，佢嘅眼珠又喐啦，呢次係直直咁掘實我嘅。我爬起身去西屋揾我阿媽，我阿媽正喺度整鞋，聽我講完面都白晒。你及住睇幾耐啊？我話冇幾耐啊。佢放低鞋底，就跟我去堂屋，企喺照片前面點咗3支香，香插入香爐裏邊，煙向上飄，飄到張相嗰度兜咗個圈。我阿媽擰轉頭望住我講：你阿爺揾你有事啊？我話咩事啊？唔知啊，你要問佢啊。嗰日晚黑我冇瞓，瞓喺床上碌嚟碌去，後半夜實在眼瞓到不得了，就迷迷糊糊瞓咗過去。夢裏邊有個人嗌我，擘開眼一睇，床邊企住一個人，着中山裝，板住塊面，係我阿爺。佢企喺嗰度唔講嘢，就咁望住我。我開口想問，但就講唔出嘢嚟。佢向後退咗一步，轉身向外邊走，走到門口，擰轉頭望咗我一眼，意思係叫我跟住。我爬起身跟住佢出去，穿過堂屋出咗門，一直行到院裏邊嘅老槐樹下，佢就停咗落嚟，指住樹根下邊。我低頭去睇，嗰度平平整整乜都冇。佢踎落去，用手喺地上畫咗一個圈，然後企起身拍咗一手就走咗。跟住我就醒咗過嚟。第二日我將個夢同我阿媽講咗，我阿媽牛咗好一陣，叫我去攞鐵鏟，喺個老槐樹下邊呢，挖咗半米深咁，挖出咗個鐵盒嚟，生鏽到不成樣，鎖都已經爛晒。撬開一睇，裏邊呢係一沓紙，黃到發晒脆，係我阿爺嘅賬簿嚟嘅，上面記住村裏邊邊家人邊一年借過錢借過糧，一筆一筆清清楚楚。最後幾頁記住幾筆仲未還嘅。我阿媽話：你阿爺成世都好要面嘅，呢啲數佢記咗，但係就冇同人攞過。臨走啦，心裏邊仲掛住嘅。我就話：咁佢託夢俾我做咩啫？我阿媽望住嗰沓紙，就冇講嘢。當日下午，我哋按照賬簿呢，逐家逐戶咁行。30年過去，借錢嘅早就忘記咗，借糧嘅都早就忘記咗。我哋都冇打算要，就係將賬簿呢俾佢哋睇下，俾佢知道老人記住嘅。行完最後一家，個天已經黑咗。翻去瞓低，又發咗個夢，阿爺仲企喺床邊。呢一次佢笑咗，點咗一頭，轉身向外走。走到門口，擰轉頭，嘴唇喐咗下，講咗2個字。呢次我聽清咗，佢話多謝。第二日起身，
我去堂屋睇嗰張相，阿爺仲係板住塊面，對眼直直咁向前睇，但係我硬係覺得佢個嘴角好似向上翹咗啲。